喺整體馬年嘅運程裏面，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嘅朋友定必過得好好。喺事業運方面，犀利啦！大家今年受到福星拱照，有機會咧會有小人唔抵得你噶，但係只要大家當佢冇到咧，咁就定必步步高升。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，但係記得唔好 OT 啊，準時收工，工作先會更加得心應手。喺感情方面，我哋不必追，我哋 attract。唔需要強求，專注做好自己，啱嘅人就會嚟，錯嘅人就會爛。喺健康運方面，大家亦都唔好為咗減肥而唔食嘢喎，有食唔食罪大惡極，同時都唔好浪費食物，因為浪費食物落地獄。喺馬年裏面咧，大家一定會財運亨通，有機會要好好把握，努力嘗試，因為搏一搏，單車可以變摩托。祝大家喺馬年步步高升，學業進步，心想事成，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，成個世界都錫晒你。